咁我哋就搭呢個7號線嚟到呢個華強北，就喺呢個 D1 出口，喺 D1 出口出咗嚟，咁就斜斜地望過去。慢慢行過去。咁咧嗱，你睇下呢邊啦。康樂大廈呢邊咧就冇規劃嘅，啲電瓶車咧擺到滿一滿。咁嗱，行到嚟呢度，咁就呢邊咧就係寶華大廈啦。寶華大廈咧邊呢度就有條手扶梯，咁就由呢條手扶梯就上去咧，就係呢個好景科技嘅小美店啦。咁自動電梯行上去咧就好方便嘅啫。呢間小美呢間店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一上樓梯，一上自動樓梯，右手邊第一間，右手邊第一間咧就見到呢間就係小美店啦。係咪咧？一上到嚟第一間店鋪名稱就係好景科技。咁有啲咩賣咧？咁啊，同大家逐一嘅拍一次俾大家睇下，究竟有啲咩喺度啦。一入門口右手邊就見到一排小型喇叭，再過啲咁就見到一排風筒同埋一啲比較舊少少嘅耳筒，仲有翻譯眼鏡啦、卡拉 OK 啦、一般耳筒、掛耳式、頭戴式、入耳式、半入耳式，全部都有晒喺度啦。兼且咧就係 Monster 正品嚟嘅，全部正品耳機喺晒度啦，包括有啲1563E 啊。咁啊，再行過啲咧，就見到一紮電子嘅手錶，包括係大人、細路、兒童，有插SIM卡同冇插SIM卡都有。再過一啲咧，就係今年大熱玩顏色嘅風扇。風扇過後咧，咁就嚟到呢邊啦。呢邊咧就有啲音箱，就係呢紮嘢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要求高啲嘅咧，裏邊咧就仲有啲高級啲嘅音響。呢啲喇叭咧有國產名牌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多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嚟睇嘅咧，咁就揾下小美。大嘅路線就係咁多啦。但係店鋪咧就喺呢度啦。自動樓梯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上嚟就喺呢度落翻去，好方便噶。咁片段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